佢係有一個叫做 gift card 嘅功能。咁 gift card 嘅功能係做咩咧？你係可以8折買 gift card。有一個好龐大嘅 retailer list 我諗有 over 1000個 retailer。咁係大家日常生活都成日都會用到嘅一啲 retailer 嚟嘅。係咪掃低晒市面上所有嘅 cashback app 啊？咪 Dream 啦，嗱，嗰啲全部行埋一邊啦。所以呢一個大家係一定要善用啦。OK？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英語灣 channel， 我係 Sam。咁上一集咧正唔正啊？係咪幫到大家慳錢咧？因為 Zilch 嗰個 app 咧，其實真係 cashback 界嘅倚天劍啊！我俗稱，因為佢喺好多其他 cashback app 都冇嘅商戶嗰度咧，都會有2% 嘅回贈㗎。咁啊，包括一啲入油嘅地方啦，因為唔係個個都可以入去 Costco 入油㗎嘛，唔係個個有 Costco membership 㗎嘛。咁你變咗 BP、Esso、Morrison、Tesco。都會有入油嘅2% 回贈咯。咁你另外買餸啦 ，Aldi、Lidl、Costco 啦，都會有2% 回贈咯。其實真係慳唔少㗎。如果你係買得多餸嘅話，咁佢除咗呢啲之外啦，咁佢仲有一啲其他商戶啦，你真係揾唔到啦喺個 app 度，咁你都會有0.5% 嘅 cashback 啦。就咁入落 Google Pay 或者 Apple Pay 嗰度拍卡，咁就會有0.5% cashback 咯。咁包括啲咩咧 ？Road tax、Council tax， 一啲你覺得冇得回贈嘅地方啊，泊車啦、停車場嗰啲泊車啦，通常都冇 cashback 噶嘛。咁你用佢俾錢咧，就會有呢個回贈咯。其實積埋少少地咁計咧，真係小數怕長計㗎，唔係講笑。咁我呢度都會建議大家去開戶啦，去使用啦。咁我之前就放咗個 referral link 喺個資訊欄度啦。咁今次都一樣啦。咁就大家記得去資訊欄嗰度睇翻去開戶啦。因為以下落嚟去介紹呢把屠龍刀咧，都要配合呢個 Zilch 嘅倚天劍去使用咧，咁你就可以發揮到江湖上最大嘅威力嚟去慳錢啦。或者咁講啦，我會話 Zilch 咧，其實喺生活上98% 以上，而英港人日常接觸到嘅商戶咧，都會用得到咯。因為我自己真係去撳過啦，同埋去睇過啦，咁變咗佢係真係好好用咯。亦都點解佢個 app 會有4.9粒星嘅recommendation 啦？亦都點解而家有超過400-500萬人係 download 咗個 app 嚟去使用咯？呢個係真係即係唔係講笑啊！再加上就係佢個 app 仲可以幫到啲人，特別係一啲可能低收入啊或者家庭主婦啊，去加個 credit score 嘅時候咧，亦都係點解佢咁受歡迎咯。好啦，咁今日咧去講 cashback 界嘅屠龍刀之前咧，咁就要 like、comment、share 呢條片啦，撳埋鐘仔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咁以後有啲咩新片咧，或者第一時間嘅 Zesso 咧，咁就可以第一時間同大家分享啦。OK， 咁事不宜遲啦，即刻要講一講呢個屠龍刀係啲咩啦。咁講之前咧，要多謝讀者 Alex， 咁就去不論去賜教啦。咁喺同佢嘅交談同埋交流入邊咧，咁就知道喂，原來有呢把屠龍刀存在喎，係我一直以嚟都唔知，或者可能我買過嘢曾經彈出嚟嘅一個廣告，但係我冇留意到咯。咁佢係啲咩咧？就係叫 Annex Rewards。咁可能有啲英國人已經用緊㗎啦，只不過好似一直唔係好見有其他 KOL 去講啦。咁所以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啦。咁就冇 referral link 嘅呢個，咁就可以直接申請，咁就可以慳盡啲，賺多啲。OK， 咁我呢條片陣間會講佢嘅功用啦，點樣申請啦，個條件係啲咩啦？另外就係究竟點樣玩法，好冇？好啦，咁我哋先講第一樣，好唔好啊？咁咧佢就係有一樣嘢好正嘅，就係佢係可以8折買 gift card 嘅。咁買咩 gift card 咁正咧？就係佢係可以用80磅嚟去買100磅嘅 One for All gift card。咁 One for All gift card 大家都知啦，其實係可以喺好多商戶度用噶嘛。咁包括有啲咩咧 ？Argos 啦、H&M 啊、IKEA 啊、JD 啦，買衫買褲買鞋啦。John Lewis 啦，買埋家品啦 ，M&S 啦，Primark 啦 ，Wilko 啦 ，B&Q 啦 ，ASOS 啦，大家每年都會買衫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其實佢呢一個人每個月可以用80磅嘅價錢使出去啦，咁你可以用到100磅嘅價值喎。咁你諗下
一個家庭都兩公婆，咁就200磅咯。咁一年係2400磅，咁即係其實你係可以用1920磅使出去嘅錢啦，咁就可以換到2400磅嘅價值翻嚟，足足係慳咗480磅。即係假如咧，如果你係 plan 緊可能下年搬屋，或者有啲大搞作啊，又要翻新屋企啊，諸如此類啊，咁就啱晒你啦。因為你咁樣樣儲一儲咧，你呢度2400磅我都夠你買1/4或者一半家私。如果細家庭就一半啦，如果大家庭可能講緊4、5房嘅，你知香港人好有米噶嘛，4、5房嘅咁可能真係1/4嘅價錢，即係你可能買家私嗰啲都使你1萬磅啦。咁你呢度其實都1/4個，真係唔少啊。咁有一樣嘢最正嘅咧就係，如果平時係喺馬莎買開餸嘅咧，咁佢呢張 One for All 嘅 gift card 咧都用到嘅。OK， 咁即係基本上你買餸咧就8折咯。咁用呢個 gift card 8折咗之後，你喺門市買嘅話咧，咪有張實體單嘅。咁陣間我會再講一樣嘢咧，你呢張實體單係可以額外再 claim 2% cashback 嘅。咁即係講緊係7-8折買餸，7-8折喺馬莎度買餸啊，係瞬間將你帶翻去1-2年前英國嘅物價。係咪好犀利？誇唔誇張？驚唔驚訝？有冇好勁？即係講呢啲，如果真係幫到大家慳錢，我真係覺得好開心，真係唔係講笑，真係由心底嗰種開心嚟。好啦，咁到第二樣啦。咁第二樣呢樣咧就係、是、佢網上面咧，即係 sign in 咗佢 Annex Reward 嗰個平台之後咧，你係可以透過佢個平台咧，到去一啲商戶咁，即係好似 Top Cashback 同埋 QCO 咁，咁佢咪會拎咗佢個商戶，咁之後咪俾翻 cashback 嚟嘅。咁佢普遍咧超過1000個商戶咧都有10% cashback。咁有啲商戶好似 Samsung 咁咧，就 even 有12% cashback 添。咁所以點解有啲人就唔翻香港買電話，就寧願喺度可能俾貴少少咁多，然後用呢啲 cashback 啊減啊減啊，咁可能個價錢唔係話貴太多啦，但係佢就買多部電話係有 eSIM 嘅咯。咁大家都知道而家 eSIM 係幾咁流行嘅啦，咁因為香港啲電話係冇 eSIM 嘅，即係除咗 Apple 啲電話之外，咁所以 Android 機你就真係可以考慮咁樣去操作咯。好啦，仲有一樣最正嘅係啲咩咧？就係講買餸啦，都係咁佢喺 Tesco、Morrison 同埋 Sainsbury 你上網買餸咧，一律都係有10% off，咁即係9折買餸啦。OK，咁佢到咗去嗰個網站嗰度咧。咁其實你係可以選擇俾咩錢都得噶嘛。咁呢度有一樣嘢巧妙嘅就係你其實係可以利用其他 cashback 平台，即係譬如話 Jane Donut 啦，譬如話 Tesco 佢係有5% cashback 嘅。咁你咪變咗其實你係可以呢度 Annex Reward 有10% 回贈俾你啦，然後 Jane Donut 嗰度有5%，即係其實你落樓係85折買餸咯。但係有一樣嘢你要記得啊，就係 Annex Reward 佢其實係講咗唔可以用其他商戶嗰啲 gift card 嘅，即係佢又係唔可以用 gift card 嘅。咁呢個佢有機會會令到你即係無效咯嗰個 cashback。咁呢個就唔好因小失大咯。但係有一樣嘢 guarantee 你可以攞到 cashback 係啲咩咧？就係我講緊嘅倚天劍 Zilch 呢個 app。即係點解要 Zilch 同埋 Annex Reward 去配合使用咧？因為佢哋配合使用就係可以發揮到最大嘅功能。咁你諗下呢度，咁佢咪9折咗啦？譬如話去 Tesco 買餸，咁然後你俾錢嗰下咧，就用 Zilch 啦，咁 Zilch 因為佢係有張虛擬卡噶嘛，咁你用虛擬卡喺個 app toggle 咗 enable 咗張卡之後咧，佢係有2% cashback 噶嘛，係咪？咁呢度12%，即係800折買餸喎。你以為咁就完？你以為咁就完？你以為咁就完？未完啊！因為你通常如果去 Click and Collect 啊，或者佢送貨嚟，你咪有張實體單黐住喺嗰啲餸度嘅。係啦，嗰啲餸咧就係我陣間講嗰點啦。你攞埋呢張單，再去 send 一個 offline cashback 嘅 claim 咧，你係會有額外再多2% cashback。即係講緊呢度14% cashback total，你係86折買餸，86折買餸啊！咁啱啱講緊嗰個馬莎啦，就即係可以幫你去翻2年前嘅物價啦。呢一個86折買餸呢度14% off 都可以幫你帶翻去1年之前嘅，都叫 OK 啦，係咪先？14% 喎，即係基本上其實你係
橫掃晒市面上所有嗰啲買送 cashback app 咯，所謂係咪好誇張啊？所以點解我一直都好想同大家講呢個 cashback 嘅屠龍刀就係咁解咯。嗱，未住啊，仲有第三點同大家講埋先。咁第三點係啲咩咧？就係佢有個叫做2% 嘅 offline 嘅 cashback 回贈啊。咁就係你喺佢嗰1000個商戶嘅實體店。咁就可能買嘢啊，或者係點都好啦。咁然後咪有張實體單嘅。咁你 send 翻去佢一個特定嘅 email 咧，咁佢通常就會7個工作日之內會覆翻你啦。咁然後咧，佢就會按嗰張單嘅金額嚟去俾2% 回贈你嘅，係咪好正？所以呢一個就真係好爆咯。當讀者 Alex 話我知嘅時候，我就覺得哇！我竟然嚟咗英國4年幾都未識話呢樣嘢。嗱，但係有一樣嘢要留意下，啱啱講第2點嗰個網上經佢平台去買嘢有折扣嗰個咧，就係稅前嘅價格嘅。即係假設嗰件嘢係100磅，咁你稅前價格咪80磅嘅。咁如果佢係10% cashback 咧，咁佢就係回8磅俾你咯。OK， 呢個明白我嗬？咁然後啦，佢 offline cashback 嗰度咧。佢就話有2% cashback 啦，咁嗰個咧每個月上限咧係20磅，咁即係你每個月其實最多係使1000磅喺門市度買嘢啦，然後最多係回到20磅俾你咯。呢個 OK， 明白個 concept。咁所以你就要呢3樣嘢就要去善用，同埋配合 Zilch 去用嘅時候咧，咁就無往而不利，慳得最多，賺得最多啦。好啦，咁呢一個program NX Reward 究竟係點樣去 join 啊，或者參加嘅咧 ？OK， 點樣申請啊，或者咁講？咁其實咧平時咧，你如果有留意咧，有個網站叫 National Express，咁可能如果成日要翻公司翻工嘅人咧，就會知道呢一個公司嘅，咁佢就係有啲車飛俾你買啦。咁買完之後咧，佢先會彈出嚟問你想唔想申請 NX Reward 嘅，咁你可以喺嗰啲時候去申請開戶啦，又或者我喺資訊欄嗰度會放一條 direct link，咁你可以直接去申請呢一個membership 咁樣咯。因為平時係唔會見到呢條 link， 我都係多謝嗰位 Alex 嗰位讀者啦，係去 share 俾我先有嘅。好啦，咁有啲咩條件去維持呢個 membership 咧？咁多好嘢冇理由唔使錢噶嘛，係咪先？咁佢其實每個月咧就會有18磅嘅月費嘅。但係咧有一樣巧妙之處咧，就係啱啱我咪講話，你每個月咪會去買餸嘅。譬如話你去 Tesco、Morrison、Sainsbury 買餸啦，咁你 keep 住張單，咁你每個月咧就 send 翻去 claim 佢所謂嘅 monthly bonus， 就係呢個 membership 嗰個費用就係18磅咯。咁你就會每個月就會見到佢會扣咗你銀行戶口18磅作為會費啦。但係你之後 upload 咗張單之後咧，佢就會吞翻俾你嘅。所以呢一個 app 咧就唔識用一啲好大頭蝦唔記得去買餸啦，咁唔買餸又冇單噶嘛，係咪咁講先？呢一類人啦 OK， 第一，第二就係冇好好去善用或者利用佢呢一啲即係呢一啲 cashback 嘅人咯。所以你一定要每個月去用佢啦，每個月就會自然記得咯，因為你買完餸你就會 send 噶嘛，係好簡單、好直接、好快脆嘅一件事咯。好啦，咁大家都知道已經港人係其實好大使噶嘛，200磅 gift card 點夠用咧？嗰2% 門市回贈又點夠用咧？冇錯啊，所以咧呢個時候咧你就要利用埋其他 cashback app 啦，好似我之前咁講啦，利用埋 Zilch 啦。咁 Zilch 嘅申請連結我都會放喺資訊欄嗰度啦。咁有需要嘅讀者都可以去申請啦。因為尤其而家英國通脹3.8% 啦，唔知仲會繼續升上去啦。咁所以可以幫到大家一齊去慳錢，其實都係一件開心嘅事嘅。咁尤其係呢一個 cashback 個更加係講緊8折，咁其實就可以瞬間將你個價錢帶翻去我諗1-2年前英國個物價咯。咁變咗起碼唔使俾得咁金先啦，係咪咁講先？咁有 Zilch 呢把倚天劍啦，又有呢個 NX Reward 呢把屠龍刀啦，雙管齊下就自然可以幫大家慳得更多，賺得更多啦。
咁我希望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啦。咁如果大家係有啲咩其他 cashback 嘅渠道，我仲未知嘅，又或者係有啲咩巧妙之處，都歡迎你留言同我去 share 啦。咁我之前其實都講過啦，就係話其實已經港人都有個好處嘅，就係香港啲信用卡咧都有好多回贈嘅。咁有時香港啲信用卡用晒啦，你先用英國啲信用卡都未遲嘅，因為始終香港啲信用卡係會多啲回贈嘅。但係你有時就要考慮下個匯率啦，或者係考慮下嗰個手續費啦，嚟去決定究竟用邊張卡會係最抵最好用咁樣樣咯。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咁希望之後都會發掘到更加多嘅唔同嘅 Gesto 啦，或者慳錢嘅秘笈啦，俾大家同大家分享啦。咁啊 like 啦、comment 啦、share 啦呢條片啦，咁啊撳埋鐘仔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咁以後咧有新嘅片咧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啦。咁就希望好快同大家再見。